你好，譚牧師，今日真係好高興可以再同你喺度傾偈啊！其實今日咧，我同 Vida 都有個好具爭議性嘅題目想同你傾嘅，就係咧，我信咗主好多年噶啦，就係一個題目就係叫做係咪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其實我自己睇過好多即係睇過成本聖經啦，有好多經文我都令到我唔覺得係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嘅。我都好同意佢嘅講法，好同意 Alfred 講法。基本上我就覺得係兩個理論。第一個咧就係你係被揀選嘅當然得救啦。咁第二個就係話我自己有權去選擇我可唔可以得救。咁啊，其實我哋嘅經文咧都可以可以 support 到嘅。譬如嗱，我有兩句經文好普遍嘅經文，就係第一句咧就係喺提摩太前書啦2章4節，他願意萬人得救，明白真道吓。第二個咧就係喺彼得後書3章9節，主所應許的尚未成就，有人以為他是耽延，其實不是耽延，乃是寬容你們，不願有一人沉淪，乃願人人都悔改。嗱，如果係咁樣，好似睇到呢兩段經文，我就覺得，如果神係真係想萬人得救，咁點解佢要揀咁少人去得救咧？係啊，其實呢兩段經文咧，亦都係最多被引用咧，就話咧，其實咧一次得救咧唔係永遠得救嘅。嗱，咁啊，佢或者講少少嗰個嘅邏輯或者嗰個嘅假設啦。個假設咧，其實個起步點就係神係 sovereign， 神係有絕對主權。咁如果神係有絕對主權，佢又願意人得救嘅話咧，咁理論上咧，佢就應該揀晒。所有人得救咁先正常啊嘛。咁即係如果佢揀唔到嘅話咧，即係唔係揀晒噶，咁即係話其實係挑戰緊神嘅主權。嗱，咁但係對於唔相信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即係嘅睇法咧，就覺得冇問題。因為點解？因為救恩係人決定噶嘛。咁所以因為救恩係人決定，只係好少部分人佢願意接受嘅時候，而大部分人佢哋都決定唔願意接受，咁所以對於佢哋嚟講咧，呢個就唔係一個問題啦。咁但係咧，我想指出咧，就係咧，其實咧嗰個問題咧就唔係即係幾多人得救，因為兩邊都係有問題嘅，而係神嘅主權。咁如果神嘅主權，即係話咧，神係願意萬人得救，不過佢喺佢主權裏面，佢只係能夠可以好少人得救喎。咁但係咧。呢一個對於唔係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即係嗰個睇法咧，神嘅主權嘅問題更加大。神係全能嘅，不過有一樣嘢神係做唔到，佢唔能夠決定邊個得救，邊個唔得救，而邊個得救，邊個唔得救嘅決定係完全喺人所有人嘅決定。咁即係話咧，如果係咁，我哋會預計到咧，有一日咧係冇人得救嘅，冇任何人會得救。人係沉淪敗壞噶嘛，咁所以喺神學上面咧，其實咧就點咧，就更大問題。對於唔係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即係嗰一個嘅睇法，因為神係完全冇能力控制啊嘛，係啊，但係我始終我覺得好似嗱，我又或者我引用另外一句嘅經文啦，就喺希伯來書啦6章4節。論到那些已經蒙了光照，嘗過天恩的滋味，又於聖靈有份，並嘗過神善道的滋味，覺悟來世權能的人，若是離棄道理，就不能叫他們重新懊悔了，因為他們把神的兒子重釘十字架，明明的羞辱他。嗱，第7節佢又講，就如一塊田地，吃過屢次下的雨水，生長蔬菜合乎耕種的人用，就從神得福；若長荊棘和蒺藜，必被廢棄，近於詛咒，結局就是焚燒。喺第4節嗰度咧，佢亦都講得好清楚啦，係咪？即係佢話有啲人咧係好似係已經係被光照，即係係蒙救恩嘅。咁呢啲人當然佢哋因為佢哋有聖靈嘅入住啦，所以佢哋就可以有呢個得到呢個救恩啦。咁受過聖靈嘅恩啦，有嘗過主恩嘅滋味啦，但係最尾咧又有荊棘蒺藜，即係好似罪咁樣啦，咁就近乎咒詛嗰種狀態。咁你仲話佢得救？係。其實咧呢段經文咧就係成個相信一次得救唔係永遠得救咧最重要
即係我哋叫 key passage，咁就亦都係最清楚咁樣講嘅。咁通常咧就點咧？咁嗰啲相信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即係另外一邊嘅睇法，就係會覺得咧有兩個 approach。第一就嗰個人仲未得救嘅，咁但係咧我就唔係好同意呢個睇法，因為咧其實呢度已經好清楚蒙咗光照啊嘛。跟住佢話嘗個天恩 OK， 即係你得唔得救都係嘗個天恩。但係咧，於聖靈有份咧，喺神學上面呢個係最重要。聖靈即係點啊？同我哋嘅靈啊，我哋嘅心同證，我哋係神嘅兒女。咁所以呢一格，我覺得就冇得走雞啦。跟住嘗個天恩之味，覺悟來世權能。咁佢呢度話咧，離棄道理，咁即係話咧，佢信咗，不過佢後來唔信喎。但佢唔係話唔信喎，佢話離棄道理喎，咁即係可能佢唔返教會啦，佢可能即係好似即係點啊浪子咁樣啦，走咗去啦。跟住佢呢度其實最難解咧，就係不能叫他們重新懊悔喎，唔可以叫佢哋悔改喎。咁即係話佢唔會返轉頭喎。我以前都睇唔明嘅，直至我睇原文嘅時候咧，我發覺咧原文冇就不能叫呢個字嘅喎。原文係乜嘢？如果你睇 ESV 咧。我讀俾你聽咧 ，ESV 話咩 ？And then have fallen away， 佢哋已經跌倒咗啦。To restore them again， 如果要佢哋回轉嘅咧 ，to restore them again to repentance， 咁咪點咧？哦，即係話咧係要佢哋回轉嘅時候，點解要佢哋回轉咧？哦，因為佢哋乜嘢？因為佢哋把神嘅兒子從釘十字架，明明嘅羞辱他。跟住去到第7節咧，就用咗個比喻啊。咁呢個比喻咧，我哋驟眼睇嚟咧，又好似覺得係點啊？火湖啦，用火霧你見到火就即刻係一地獄噶啦嘛。咁但係咧，我讀神學嘅時候咧，就點解就遇到一個教授，咁就叫 Saint Hodges。咁佢咧就點解喺佢 commentary 咧，就解呢段經文咧，我覺得咧係解得非常之好啊。咁就咁即係話，我哋要睇到呢個一個比喻噶嘛，係耕田噶嘛。跟住佢話原來古代咧種田咧有冇機會有荊棘同蒺藜啊 ？Of course， 你個田種到咁上下好耐嘅時候，你又唔理佢，佢咪生晒荊棘蒺藜咯。哦，原來咧當佢哋生晒荊棘蒺藜之後咧，佢哋就要用火嚟到燒個田嘅。咁時候咧燒個田咧就唔係為咗要 destroy 個田，係啱啱相反，就點咧？燒係點咧？就將嗰啲荊棘同蒺藜燒咗佢之後。令到嗰個田咧能夠可以再次生長，咁所以呢度嘅喺解經上邊咧就點咧？就唔係話係其實係啱啱相反啊！佢話必被廢棄，近於咒詛啫，唔係因為要咒詛佢哋。咁所以個結局就係焚燒。咁即係話咧，焚燒就係神用嚟 restore 人嘅方法。我哋好多時候屬靈經歷都係咁啦。係嘛？我哋得罪神或者我哋倒退嘅時候咧，神有時都會俾啲磨練我哋咧。其實個磨練就好似父母 discipline 細佬哥啫嘛，就係點咧？就要佢翻轉頭咯。係啊，即係彭牧師嘅意思就係你頭先解經嘅意思，即係話其實即係用火咧就唔係嗰個人被丟落火湖，其實只不過係神一個手段去磨練我哋，令到我哋更加潔淨啫。嗰個火係燒走我哋啲罪同埋啲唔好嘅嘢嘅，令到我哋可以重新再去 to be 聖潔咁樣，或者係一啲苦難。咁即係神咧就喺我哋生命裏邊俾啲苦難我哋。啲人好衰噶嘛，係嘛？唔衰到貼地，唔識得反彈。咁就點咧？就係咧，以前哇好風光揾錢，冇錢嘅時候會依靠神喎，有錢發咗達仲點會依靠神啊？係嘛？攞走晒你所有嘢。咁嘅時候，即係我哋都聽到好多見證係咁樣。好。咁但係我其實仲有另外一個疑問，因為其實聖經真係好多地方咧，會令我覺得唔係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嘅。又譬如睇舊約出埃及記啊，我聽過一個牧師講，我自己都覺得係嘅，即係好似你知即係舊約成日都好似有啲 symbolic meaning 啊，發生咗嗰個故事記敘咗出嚟，但係其實又好似預表緊一啲嘢咁樣嘅。我聽過牧師講就話出埃及記摩西領以色列人出埃及就好似影射緊咧，我哋有基督徒嘅生命咁樣樣嘅。咁譬如講可能摩西就好似預表到耶穌咁樣樣啦，咁以色列人就可能係我哋啦，咁埃及咧就係好似我哋嘅罪咁樣咧，我哋以色列人係被即係埃及去欺壓噶嘛，咁我哋以前都係受罪嘅轄制噶嘛，
咁耶穌就領我哋出嚟罪。咁你見到其實以色列人都用咗40年時間喺曠野啦，即係個歷程先至入迦南地嘅，就唔係直接嘅，就好似好比喻我哋信咗，即係願意去認信之後咧，我哋會經歷我哋嘅人生嘅過程。而咧以色列人咧係叛逆嘅喎，結果係入唔到嘅，唔知做乜事出咗嚟，跟住成堆人就死晒咁樣，跟住就入唔到去嗰個迦南地，就好似入唔到神嘅國咁樣樣。所以我就會睇完呢段咁嘅預表嘅時候，成日都會諗，好似係我哋去決定我哋信唔信服神嘅意思。如果我哋唔信服，我哋就可能最初可能真係脫離咗罪，但係咧最尾又入唔到天國嘅喎，唔係一次得救就永遠得救嘅喎。呢個係我嘅睇法啫。OK， 好，咁啊，嘗試答你嘅問題啦。咁其實咁先講少少關於預表啦。我對預表嗰個嘅睇法咧就比較窄少少嘅。咁其實咁即係話咧，差唔多係新約聖經裏面有講嗰個預表就係預表啦。譬如舉個例，摩西就預表耶穌基督啦。咁但係咧，係成個出埃及入迦南地係咪等於預表整個救恩咧？咁但係咧又唔係想去討論呢一個嘅問題。咁但係咧想澄清翻咧，其實咧如果咁樣即係話你講個牧者係咁樣讀法嘅時候咧，其實有幾個都幾嚴重嘅問題嘅。第一咧，嗰40年曠野咧，唔係因為要試煉佢哋。咁你話唔係，聖經係咁講過，我解釋俾你聽。40年曠野係點嚟嘅？係因為以色列人唔願意入迦南地，佢唔肯入迦南地啊。跟住見到大隻佬啊嘛，跟住之後就點啊？唔單止唔肯入迦南地，佢要咩？翻埃及，唔單止要翻埃及，要用石頭掟死摩西同亞倫。跟住神就點咧？神就話咧，即係點啊？40日試探，一日定一年。40年曠野，咁所以嗰40年曠野咧，唔係話咧，喺40年曠野裏邊睇下咧，邊啲入到，邊啲入唔到，係全部都入唔到。係第一代嘅以色列人全部都入唔到，得迦勒同約書亞入到嗰啲係咪？全部第二代。咁所以咧，嗰個試煉係唔在乎同篩選係完全冇關係，即係話咧，唔係話咧，有啲入到，有啲入唔到，而係用咗個rule。喺出埃及，即係點樣探完迦南地，已經決定咗邊個入到，邊個入唔到。唔明我講咩？咁所以咧係第二個嘅呢個係第二個嘅criteria 嚟嘅，唔係好似我哋想象之中咁。咁你話聖經裏邊明明有講試煉喎，係申命記第8章第2節啊嘛，要苦煉你啊嘛。要知道你個內心如何啊嘛，試煉你嘛，要你認識你所唔認識嘅嗎哪啊嘛。呢啲係同咩人講？同 second generation， 同第二代嘅以色列人。嗰啲以色列人就算佢認識唔認識，佢都入噶啦。佢全部第二代全部入晒啊。因為死喺曠野嗰啲全部係第一代啊。咁所以咧就唔係好似我哋想象之中咁樣話咧，即係點啊？就係一個階段。即係點啊？有啲選擇入嗰啲嘢入，選擇唔入嗰啲敵擋神嗰啲就唔入咯，就唔係咁樣理解咯。係啊。嗱，咁其實如果咁樣講開咧，我又可以有啲經文咧，我又想問清楚啦。嗱，譬如為喺彼得後書啦2章20節，佢話倘若他們因認識主救主耶穌基督，得以脫離世上嘅污垢。後來又在其中被纏住制服，他們末後的境況就比先前更不好了。嗱，喺21節，他們曉得義路，竟背棄了傳給他們的性命，倒不如不曉得為妙。22節，俗語說得真不錯，狗所吐的，他轉身來又吃。豬洗淨又回到泥裏去滾，這話在他們身上正合適。咁似乎嗱，呢兩段經文好似睇起嚟就係話，如果雖然我哋認識咗呢個即係認識咗呢個真道，但係我哋後來又俾世上好多嘢玷污，咁即係話，當我哋俾到呢啲玷污之後，我哋就失去我哋嘅救恩，咁同埋亦都係。好似個結局係比以前喺我哋未知道，即係未認識之前，反為係仲更加差。即係我就覺得好，點解會咁咧？即係好似係
我哋係明明我哋已經係被揀選，即係亦都係知道有一個救恩呢個真道，但係喺當中我哋有跌倒，咁就係嗰個結果仲會差啲，同埋我哋救恩都會攞走埋咯，係咪咁咧？嗱，咁我想澄清呢度幾樣嘢啦。我哋點樣去睇係咪關乎救恩咧？首先咧，呢度佢係用咗認識，佢唔係用咗相信。咁時候咧，咁認識係點咧？認識係可以係頭腦知識上面嘅認識，係咪先？第二就係咧，佢話得以脫離世上嘅污垢。講救恩，講個人得救嘅時候咧，唔用呢啲嘅字眼嘅，即係能夠可以脫離罪啊嘛，唔係污垢啊嘛。聖經裏邊講個救恩，咁好含糊喎，係嘛？咁所以好多時候我哋睇嘅時候，咦？咁我哋睇完就即刻覺得咧，呢度咧係講緊咧。即係點話？佢已經信主啦，得救啦。咁我憑乜嘢咁樣講咧？就咧我咧就研究過污垢呢個字。原來啲污垢呢個字咧希臘文裏邊咧就係點咧？只係出現咗3次啫，包埋70士譯本喎。新約呢個字出現咗1次咁多咋。其實我哋都唔係好知道點解會譯做污垢。我解釋俾你聽，因為3次咧就係點咧？一次喺耶利米書咧就係話令到聖殿不潔淨啊，就用咗呢個字啊。話聖殿不潔淨啊，第2次就又唔係講潔淨喎，不義之財啊，就用呢個字啊。跟住之後第3次就係利未記不潔淨啊，呢個3次裏邊有2次都講不潔淨喎，即係70士譯本嘅就咁嘅時候，咁所以咧就不潔淨。信耶穌唔係脫離不潔淨喎，信耶穌係脫離罪啊嘛。咁所以呢度咧，同埋第2就係咧唔係認識喎，跟住第3就點咧？佢又加咗世上呢2個字，非常重要。咁就話咧，其實係強調係點啊？世上係咩？世上就係世俗。咁就咁即係話咧，我覺得最好嘅解釋咧，呢段經文係講緊咩？呢段經文咧，有啲人咧就係點咧？佢哋返教會咧就係為咗逃避世上裏邊有好多嘅試探啊。即係好多嘅誘惑啊，咁就話我哋將我哋擺喺一個基督教嘅圈子裏邊咧，自以為咧可以保護到我哋，係嘛？佢又知道頭腦知識知道，信耶穌咧係可以得着幫助嘅。咁嘅時候，咁所以呢度咧就有少少似咧佛教咧嗰啲係點啊？嗰啲叫咩？靜坐啊，脫離世俗啊嘛。只不過佢唔係去做和尚，佢走咗去教會裏邊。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就覺得咧。就話呢啲人係未得救嘅，點解咧？跟住佢後邊話咩？後來又被其中，即係又在其中被，即係點啊？纏住制服啊！咁之後咧，罪咧唔係能夠話咧，我以前係賭錢飲酒，我翻咗教會唔能幫我解決到罪嘅根啊！我群埋一班好嘅人都唔能夠解決得到啊！咁所以到最尾係點？佢係輸俾罪嘅，所以佢係制服咗，所以佢末後嘅境況咧，比以前嘅咧更加差，係嘛？佢以為嗰樣嘢幫到佢，但係誰不知咧係完全幫唔到佢。咁所以呢度咧，反而係俾我哋睇到咧嗰個頭腦知識，咁佢爭咗一樣咩咧？就係生命嘅轉化。聖靈內住轉化佢生命，佢先至有力量嚟到可以勝過罪嘅試探。而因為冇咗呢啲力量嘅時候咧，就解決唔到，咁就點啊？你就仲痛苦啦。其實仲痛苦係咪？嗰個唔認識就冇翻個教會嘅時候，佢咪喺罪裏邊咯。佢又要想做好，但係咧又冇聖靈俾佢嘅力量，而佢又俾罪纏住嘅時候咧，所以我覺得呢個解法咧就比較好啲咯。咁即係話，其實咧唔係我哋唔可以淨係喺我哋頭腦上邊嘅知識去認識我哋呢個神，亦都唔係喺口頭上邊吓，我話我信啊，唔係咁樣你去得到呢個救恩。即係嗱，佢好多時咧，我哋都會講，即係聽到都會講啦，就係話作為基督徒啦，我哋要天天背十字架跟隨主。耶穌說：若有人要跟從我，就當捨己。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係呢個喺路加福音入邊嘅9章23節啦。咁就睇到好似好強調就係話，作為一個門徒基督徒，我哋真係要捨己去跟隨主，就好似頭先你所講啦，我哋真係有藉着聖靈喺我哋嘅當中同我哋同住，我哋真係藉着聖靈可以我哋得到一個 transformation，that's why 我哋先至可以真係去得到呢個救恩，係咪咁？係啊。
而唔係咧我哋驚我哋會失去救恩咧，嗯所以要天天背起十字架咯。嗯咁同埋呢段經文，我想講少少就係咧，好多時候我哋誤解咗呢段經文嘅。呢段經文咧，耶穌講呢段經文嘅時候，耶穌自己釘咗十字架未啊？未，門徒冇諗過耶穌會釘十字架。咁之後咧，咩叫天天背起十字架？用翻古代嗰啲嘅傳統，天天背起十字架就係咧，就好似咧以前浸豬籠啊，係點啊？遊街示眾啊嘛，就係咧俾人知道哦，原來呢個就係淫婦啦。天天背起十字架就嗰個人背佢嘅十字架去個刑場嗰度咧，將佢嘢釘死咗。哦，呢個就係罪犯啦，得唔得？咁就咁之後咧，係要承擔咧，因為我哋信耶穌而帶嚟嗰啲嘅羞辱啊。係嘛？中學嘅時候你祈禱嘅時候，俾人哋掠到口水，你碟飯唔得食嗰啲啊嚇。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天天背起十字架。咁之後咧係要行一條路咧，係點啊？係為我哋嘅生命係願意付上代價嘅。跟住之後佢講咩？跟住24節咧，其實真正難解係24節啊。佢話因為凡要救自己生命嘅，必喪掉生命。所以我哋以為講到呢度啊，講緊一個救恩啊。咁但係咧，跟住佢話凡為我喪掉生命嘅，必救了生命。呢段經文其實咧係點樣解咧？呢段經文咧其實咧就話咧，咩叫做為凡要救自己嘅生命啊？點樣救自己生命？我覺得最好嘅解釋咧就係上下文係講緊咩？上下文講緊 deny yourself 啊嘛，你要捨己啊嘛。我要救我自己生命，我唔 deny yourself。我 deny Jesus 啊！我唔喺呢個世俗上，我唔使背十字架咯。我唔使蒙受羞辱噶。咁就如果我追求呢個世界，咁所以凡係要救自己生命，咁就係咧，凡係要 deny 耶穌嗰啲咧，必喪掉生命。凡係為我喪掉生命，就係天天背起十字架，就必救了生命。咁所以呢個咧就點？某一程度上面係講緊救恩嘅，咁但係咧係講緊咧喺我哋即係點啊？我哋信主嗰條路上邊咧點樣行？咁所以26節咧未完喎。凡把我和我嘅道當作可恥的，所以呢度上下文係合晒個解法。因為點解十字架就係可恥啊？當主耶穌基督嘅道可恥，咁咪 deny 主咯。因為點解人哋會羞辱你噶嘛？因為你係基督徒嘅話，咁所以就點咧？就會即係點啊？就會喪掉生命咯，係啊。